我哋玩乜嘢咧？我哋咧就係玩含羞草。以前咧就係好多含羞草嘅，我唔知點解咧，而家咧就冇晒玩含羞草。咁以前咧細個嗰陣時咧就係其中一個遊戲咧就冇嘢玩咧，就係咧踎低跳咁樣拍晒啲含羞草，咁咧等佢哋就要合晒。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遊戲啦。跟住等佢哋開翻嘅時候咧，又拍咁樣，於是咧可以消磨一兩個鐘㗎啦。因為等佢開翻嘅時候咧，可能都要一陣間㗎啦。咁其實就係一個等人嘅好地方，等阿媽行得唔夠快，咁就拍晒佢咁樣。嗱呢個咧就係以前咧我哋咧，因為以前嘅香港嘅拜屙咧有一課咧係教 lantern 植物叫 Dodder，D-O-D-D-E-R， 咁咧就係咧教佢咧點去揾到個記住咧，咁啊就撩住佢咧一路上咁樣嘅。咁係以前會考嘅，可能而家你哋冇啦嚇，即係我個年代會考嘅一個嘅題目咁樣。咁我哋以前咧就係老師會帶我哋上嚟咧去揾呢啲 Dodder 去睇。咁佢咧就係會講佢點樣將嗰個記住嗰個樹皮咧整一個窿，然後吉入去咧就吸啲入邊嘅樹汁。你會見到咧嗰啲 lantern 咧就係嗰啲 Dodder 啦。個咧就係呢個嘅叢林炮台啦。咁其實咧就係呢個以往就係一次世界大戰，即係其實佢喺歷史嘅文獻入邊咧，其實佢就1903年咧就開始起㗎啦。咁你會見到咧就係其實咧佢咧喺一次世界大戰又做過啦，就係二次世界大戰又試過用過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就即係可以睇到咧，其實佢就兩次世界大戰咧佢用嘅炮係唔同嘅。之前咧曾經有一個炮咧係對住海嘅嚇，咁咧就係即係把守嗰個嘅海嘅關口啦。咁當然嗰陣時咧嘅填海又冇咁出啦嚇。咁聽講話嗰個炮咧都非常之準，程度非常之高嘅喎，或者係打出去個海嗰度咧，好似要打到去7公海里啊嚇，咁先至都中嘅嚇。咁咧就之後咧就變咗咧喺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就曾經換過啦嚇。咁換過呢個係變成一支高射炮嘅嚇。咁咧就係咁呢個就係一個應該係瞭望台嚟嘅。嗱咁頭先補充少少啦，就係其實咧就係頭先阿哥哥仔咧都講過。導賞員哥哥咧都講話呢度曾經係發生過呢一個嘅劫案啦嚇，即係死過人啊咁樣。咁其實本來我就唔諗住講呢個歷史嘅，驚嚇親大家咁樣。咁其實咧就係如果既然佢都講咗啦，咁我都補充少少資料啦。咁其實咧許鞍華導演啦，咁其實曾經拍過將呢一個嘅事咧拍過一套戲叫《瘋劫》嘅嚇。你哋上網 search 許鞍華瘋劫咧，咁就有之前咧係我唔記得喺邊度咧，電影資料館咧都好似放過呢套電影，嗰我話 miss 咗咁樣。咁其實即係如果有興趣睇下點解，一件咁樣嘅劫案係會最後會喺俾阿許導演咧睇中而變成咗一個嘅電影咧，咁你哋就上網可以睇一睇啦咁樣。嗱，咁另外咧就係。亦都講一講就係頭先補充翻少少，就係頭先我講喺柏立基嗰度咧講話問夜空個首詩咧，同嗰個地方有咩關係，同埋佢做緊嘅研究有咩關係咧？我就話佢頭先話佢做嘅嗰個嘅研究係乜嘢啊？係李賀嘅論文啊嘛。咁李賀咧其實有冇人知道李賀係幾多歲死啊？李賀咧27歲就死啦。咁咧就係一個同埋咧李賀咧其實係一個皇族嘅沒落嘅後裔嚟㗎。咁佢成日咧都覺得即係佢係唐代嘅即係姓李㗎嘛嚇。咁咧佢就係唐代嘅皇族嘅即係一個好末支嘅一個即係家道就中落啊。咁啊所以佢成日都覺得咧好似懷才不遇啊。佢哋成日都會覺得咧我嘅官職點解咁卑微啊嚇。咁咧就想好有振興即係呢個家道嘅即係心願咁樣啦嚇。咁阿胡燕青老師咧去做呢個論文嘅時候咧，咁咧佢就即係當然寫問夜空咧呢一首詩嘅時候咧，咁問夜空嘅意思就係天問啦嚇。咁就其實咧就我咁有詩情操會唔會一來咧就係27歲，其實好多詩人咧唔知點解27歲都係一個大劫嚟，好啲英年早逝嘅詩人好多時都係27歲就死嚇。咁咧可能都會有少少個天揀咗我有呢種詩才，咁咧我又點樣會唔會係寧願去發展我嘅天才啊？定係會唔會有啲咩事啊咁樣？咁其實嗰首詩咧，我就話即係佢係喺柏立基嗰度寫完之後就攞咗第1屆嘅中文文學創作獎嘅冠軍啦。